Hi，你好啊，你好啊，我要你自己擔凳，梗係要啦。哇，我發覺呢張凳有問題喎。點解？唔怕，我覺得 OK 喎。你覺得 OK 咩？因為我試過，我高少少啦。咁嚟緊，其實我係負責呢一個欄目嘅。咁個欄目名就叫做《地球人生活指南》。咁就喺全個地球入邊咧，就揾唔同嘅人咯，睇下佢哋嘅生活，有冇啲乜嘢嘅啟發俾到我哋。因為我哋每一個人生活都需要一啲 reference 啊。咁我就會揾啲人睇下佢哋嘅 reference 幫唔幫到你咯。Hi，可以入嚟㗎啦。係。我睇片成日睇喎，第一次嚟，我好緊張。你好似好驚咁喎。係啊，好驚！我而家震晒啊！我就真係之前唔認識 Ronald，我就好想咧，即係先約早啲你嚟，就想了解咗佢係咩人先。咁我就你對住我可以鬆少少嘅，我同你年紀差唔多嘅啫。你知我幾多歲咩？唔知啊，但係我感覺我同你差唔多咯。我好少對啲陌生人太鬆啊！第一集嘅嘉賓咧就係一個演員啦，又係一個歌手啦，又係一個 YouTuber 啦。最近佢就由管理人啊變成教練添啊，因為佢要培訓新秀。咁但係我就唔係好認識佢嘅。咁今日就同大家一齊認識佢咯。呢一層係點啊？呢個咧就係啲學員食飯啊，因為有時 Ronald 會同佢哋坐喺度食飯傾偈、分享嘅。飯堂，哇！佢哋真係食完飯就放喺度喎，啲嘢都。放心啦，有我喺度，佢哋會執嘢嘅。哦，你就係訓導主任。我諗我係咯，其實我諗佢哋應該理應要驚我好多啲嘅，因為係我揀佢哋6個出嚟㗎嘛。呢個係我哋個初頭化妝房咯，呢個就係佢哋嗰張證同埋佢哋嘅工作服咯。何求臨時員工編號004。我哋啲做鳩作嘅人都係有儀式感啲。我有員工守則啊，我要尊敬廠長，同埋每一次見到佢都要打招呼。廠長早晨，我廠長早晨。副廠長你今日髮型好靚，哇！呢個口罩不得了，哇，好靚喎，配埋個頭髮一流啊！件衫好 fashion 都好靚喎。件衫個小娃娃嚟㗎。牛仔衫好靚。我哋就個把聲真係好聽。我終於知道嗰啲咩 YY 員嗰啲嘅狀態係點樣。我哋應該就係係手出嚟嘅，我哋必須要做嘅。但係我哋都係發自內心。我發自內心，我內心多嘅。呢個就係廠長房咯。哦，帶你哇！睇。大家睇下 Factory Director，你知唔知咧？以前嗰啲生意佬點解會用呢啲磨砂做仿嗰個玻璃？點解咧？因為就唔會俾人見到佢入邊做緊啲咩啊嘛。咁你以前做老細嗰陣時有冇老細房㗎？有啊，但我全透明玻璃嘅。哦，因為你光明磊落。最主要我老婆喺出邊啦。喂，可唔可以坐下㗎？你試下。即係我都。佢真係坐嘅喎。哇！喂，感覺好好喎。呢啲係揾翻嚟嘅喎。全部都係揾翻嚟嘅，呢啲全部都係本身冇嘅嘢嚟嘅。真係好犀利啊！我越嚟越相信嗰啲報紙雜誌寫嗰啲人馬係真嘅。咁你呢一層就要知道事後我要揾翻幾多錢嚟填翻呢個頭。係啊，我就而家諗到呢啲就覺得你壓力好大咯。如果我食得再肥啲嘅話，我就上唔到去㗎啦。但係我仲上到。我都想認同你啊！呢度就 prepare 緊我哋決賽有3場戲會重現翻出嚟嘅，咁所以佢哋清咗之後，呢度未來會有3個 set 喺度咯。其實我今日最想知嘅就係即係廠長嘅諗法啊！使錢可以有好多地方啊，咁有意義嘅嘢好少人做㗎。我現在每日都開始諗緊回本。我就平時打聽啲其他網台，通常都係同個窮字或個等號嘅，跟住我又睇報道就話，哇，可以用7位數字拍一個節目，係真嘅，係真㗎。好犀利喎！咁點樣可以回到本咧？我冇諗過回本㗎喎呢個。我都知道呢個係一定冇辦法自己回到本喎，喺短期內。其實第一樣嘢，我點解會搞呢個 show 咧？係一來係我覺得自己即係我入咗行都差唔多成28年啦，呢個圈俾咗好多嘢我啦。咁我睇下有乜嘢我可以幫呢個圈做，我淨係可以做到嘅，我覺得
暫時就係使錢譬如使錢啦，跟住就培育啲新人啦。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就係譬如我自己個台啦，咁其實大家都知嘅，一開始得我雙雙啊 Stephanie 同埋目前所見到嘅，亦都係得我哋3個，咁有好多嘢我覺得可以做嘅，但係唔係我去做咯，年紀問題啊，咁所以我覺得應該又要揾一啲唔同年齡嘅喺節目上可以再多啲嘢搞咁樣。啱啱講就係你想呢個 term 係乜咩？交棒。算㗎，簽咗人嘅話，咁我哋都會一齊做啲嘢先，等大家睇慣咗先，咁跟住慢慢咁咪可以佢自己出嚟咯。我見到佢哋喺入邊啊！你而家試下行入去睇佢哋驚唔驚你啊？哇！散開啊！啲人散開啊！係有咩吩咐？我有一個人同我打招呼。崔崔你今日真係好靚啊！呢條裙好 sexy，配呢個牛仔褸咧係性感得嚟啊，不失霸氣啊！副廠長，我最中意你對褲，嗯，個頭整得幾靚，我自己夾嘅，多謝。咁勁嘅你，我都覺得好有女人味。好少可俾人讚我背脊濕濕地。背脊濕 OK 嘅，每一心血 OK 嘅。哇！大家睇下呢邊，哇！好誇張喎！呢個就係我哋導師上堂嘅地方咯。機動兵工廠，我第一日嚟見到呢個波，我自己都嚇親咯。哇！好靚喎，好靚大佬！哦，呢個就係你哋喺度點評佢哋啦。俾意見啊，屌人啊，咁樣都係喺呢邊咯。哦，你做得咁差，不如你不如翻屋企吧啦嚇。係啦，嗱，我想話咧，我初頭係會預計會有呢一啲説話批評講出嚟，但係有啲我哋係冇咯。你嚟之前我都有問下佢哋，嗰6個係啊，佢哋話叫我問下你點睇佢哋喎，中唔中意佢哋喎？你問佢哋中唔中意啲學員，中唔中意大家？打聽下，我叫我幫手。嚇，你哋叫你問我，係啊，我成日都叫佢哋，你有問題就問我啦。啊，呢句好蝦人嘅呢句。我話你哋有咩問題，乜嘢問題都可以問，咁佢哋都係靜過太空嘅。係，因為驚啊嘛。使乜驚啫？唔使驚嘅喎。即係就好似嗰時讀書嘅時候咧，隨便問問題啦，你哋舉手，即係100個人200隻手都係垂低噶嘛，每個人真係問問題噶嘛。但係你有冇發覺去到外國嗰啲人好踴躍㗎？又好深入啊！呢個問題變咗教育片。係咯，係啊。即係我去咗英國見到啲學生咧，即係100個人200隻手舉手，都係建基於一個字柒字，就係怕柒。因為驚你點睇我啊？如果我問完之後，我好似好蠢、好渣咁樣。哦，有㗎，但係我覺得呢個係香港由始至終教育個問題。除咗教育啦，家庭觀念一樣啦，即係好多時就係老豆講嗰啲嘢或者阿媽講啲一定啱，你收聲你。你以前會唔會年青啲嘅時候，會唔會係唔敢問？我唔會㗎，我就衝埋去問嘅第一時間。你答唔答我一件事啊？咁但係起碼我問咗都有機會知啊。如果你唔問就真係冇機會知㗎喎。咁有啲係答，有啲係唔答，有啲係答少少，跟住睇完你做之後又話你唔啱嘅，再加多少少。咁但係我自己經歷過嘅就係，我就係梗係希望一問就有人答到你啦。咁所以我就係希望我自己做緊呢個位就係佢哋問我咩，我咪答你咯。我都知嗰個問題好難嘅，即係譬如話有咩問題你問咯，但係都係要講。但係我真係真心問同你講，你有咩問題你問。我喺度係咁睇個鐘啊，我會唔會問得太多咧？因為發覺個鐘原來完全唔喐嘅喎。冇錯，係啊，呢個就係我俾啲學員未夠鐘啊，繼續啊。問極都係1.9嘅。你知啦，有時拍係分零鐘嘅對白，但係我哋拍好耐噶嘛，我哋為咗連戲差唔多嗰個時間咯。我哋好啊，我哋快排啊！哇，飲嘅嘢就得。呢個系列呢，唔係就咁訪問嘉賓咁簡單嘅，其實喺個過程入邊呢，我哋唔會 cut 機嘅，就好似而家咁。幾時剪㗎你個頭？琴日都唔係咁。呢一個環節就叫做遠距離觀察人類學。佢梗係有剪過啦。啊，係啊。係睇下究竟啲嘉賓接受訪問嘅時候係咪言行一致，背後係個點嘅人呢？你行咗先。有冇開始諗古仔啊？喺食嘢嘅時候呢，其中一個學員何球就埋嚟同 Ronald 傾偈，要 match 翻你啲強項，我唔俾壓力你，我唔俾壓力你。主要就係了解下何球嘅進度係搞成點啦。
通常呢個都好大壓力。呢個先大壓力。我唔係話提你，我唔係話提你，呢下一句提緊佢㗎啦。短短嘅食飯時間，你會見到 Ronald 啦，都係了解學員嘅狀態同埋個聲線，大家留意下，係好溫柔啊！因為你而家小學畢業，係啊，所以啲人就要讀多啲書。cast 唔中你，唔代表你係唔好。有時就係嗰個導演會知我想揾呢一類嘅演員，有時係咁啦，咁有時唔係咁啦，即係都有機會嘅。不過我都話俾你聽，你咁諗好先好啲。好溫柔啊！我覺得我感覺。可能大家成日都認住佢係暴龍哥咁講嘢，現實上唔係嘅。係慈父。係啊，我希望你哋唔好係拜嘅。多年嚟同 Ronald 嘅相處，我發現佢係一個好識得教人嘅人。佢無論係教煮飯啦、教唱歌啦，跟住教啲同事剪片啊、教打燈。係啊，佢剪片啊、打燈啊、後期啊、揀歌啊，其實佢全部嘢都可以自己做㗎。咁癲！而係佢係中意㗎。我話你 artist 嚟㗎，我話你可以，但係你唔好花咁多時間。我話你可以 train 啲同事，等啲同事自己去做，你唔使下下自己落手做嘅。即係阿廠長就係咁樣嘅人啦。我想問你哋啊，你哋之前係唔認識阿廠長㗎嘛？咁有冇分嘢啊？覺得佢？我諗都唔會，我諗到係好 mean 好 harsh 嗰隻嘅，但我冇諗到廠長係咁溫柔咯。係啊，佢比想中係溫柔。我猛嗰時你睇唔到啫，今日真係最慢先會展現出嚟。我猛嗰時喺廠長房佢就睇到，今日真係好失望。即係譬如咁樣咯，哇！猛完一輪之後，好，我聽日要同佢哋講。佢係極度心軟嘅，因為佢每次話，我聽日就屌晒佢咁樣。你睇住你啊！我聽日屌死佢。跟住話嗱，話尋日咧，其實咧，我係想鬧你嘅，但係再諗深一層，咦？但係你哋又未必有呢個經驗，又未必有呢個經歷，所以你唔知嘅情況底下，我咁樣鬧你，反而可能你會仲更加自尊心受損啊，仲更加冇信心啊。係啊。咁我不如用另外一個方法。有啲前輩話咧，你使乜咁理佢感受啊？你幫佢諗，佢唔識長大啊！我嗰陣時咪就係見好多呢啲咯。我哋嗰年代啲屌大噶嘛，就係唔希望見到呢啲啊嘛。我覺得其實有時講道理都得嘅，你唔使一定下下都屌嘅。如果你講極佢都唔明嘅話，咁你屌佢咯。嗰啲就係一定要屌。然後我啱啱聽佢講完幾句啫，我就覺得，咦，好似同我嘅想像有啲唔同。好似一個娛樂圈生存指南啊！係，即係記者問我你係咪又係搞嗰啲 show 啊？要淘汰我唔係，我呢度冇人俾人淘汰嘅，即係會選一個啦，比較出色㗎啦。咁其他嗰啲都唔曳㗎。咁你有冇已經幻想得到要公佈賽果？咁對住嗰另外5個你咁你又？我未敢諗到嗰 part 住。我而家首先幫佢哋做好嚟緊嗰啲嘢先，即係我嗰個唔緊要，睇佢哋緊要，因為啲觀眾係睇住你哋嘅成長。我 train 你係希望你自己出到去，你自己有用咯。我哋可以而家 key 一個啲聖人嘅啲音樂入去，俾啲聖光佢。個賽制係咁噶啦，唔會心軟嘅。唔會。佢就翻回嚟。佢成日都話好似佢好冷血，唔係啊，最冷血嗰個，佢自己都係要諗一陣嘅。諗下先啦。佢開始喺度搣緊啲須咧，佢就開始喺度縮嘅。梗係唔會啦，啩？之前其實喺我嘅眼中，佢係好遙遠嘅，超級巨星咁樣嘅。一開始認識佢嘅時候咧，你會俾佢震懾到，會收咗皮嘅。佢好好，佢喺冇鏡頭嘅情況之下，佢都會同我哋分享啦，同我哋傾偈啦。廠長咧會每個人都有講啲唔同嘅缺點啊，咁佢就話我太尷尬，冇自信㗎嘛，好唔投入啊，俾人哋覺得。佢俾啲意見我哋嘅，咁呢啲時候就聽到啊，原來我好有啲咁樣嘅嘢要改進喎。就算而家我哋未完個 show，其實已經有好多嘢墮落袋。你贏係一個 bonus 嘅啫，都唔會影響到本身我哋想做演員嘅心態。有好多時候你以為自己係嗰種性格，但係可能你內裏唔係。我會形容呢一個節目係一個佢喺教你做戲嘅同時，同埋教你做人咯。我都覺得比我想像中廠長嗰個感覺都好唔同。喺芸芸嘅前輩當中，我覺得你都係暖男嘅首屈一指啊！咁你本身諗住佢係點啊？我覺得佢氣場要再勁啲先配合得到佢嘅身份嘅。
我本身以為係一個搞笑嘅節目，但係我覺得原來都好有意義，好老土，但係令到啲觀眾會見到你呢一面，除咗搞笑之外，就係點樣去處理你現實生活角色、廠長嗰個角色。即係睇你點做人嘅啫。係啊，好精簡嘅一個 end tag，就係個封面 cover 指住鄭中基無號，睇你點做人。